跟得好吃力，甚至會落後咗啊！我係 Miss Carol，一個香港幼稚園嘅英文老師。今日我想同大家分享我喺課堂用全英文上堂見到嘅一啲情況。我留意到課堂裏面總有幾個小朋友，佢哋嘅英文好好，尤其是喺口語方面，佢哋講得好流利。可能係而家嘅學習資源多咗，佢哋有出去上興趣班，或者係家長有講英文故仔俾佢哋聽啦，屋企有語境啦，有姐姐同佢哋講英文，同其他小朋友比咧，佢哋真係叻好多。我見到佢哋咁有信心咧，其實我應該係開心嘅。不過咧，我慢慢都留意到一啲令我擔心嘅問題喎。呢啲口語咁叻嘅小朋友，慢慢覺得課堂嘅英文好簡單啊，太淺啦。佢哋成日會覺得自己已經識晒。佢哋見到有啲小朋友答得好慢，或者唔識答，冇信心，佢哋會表現得好唔耐煩啊，甚至佢哋會笑人添喎。當我教緊一啲英文生字或者拼音呢啲比較沉悶嘅嘢，佢哋覺得自己唔需要聽。但係英文學習唔單止係口語方面嘅喎，當小朋友覺得自己咧已經識，唔使聽，佢哋就好容易錯過呢一啲讀同埋寫嘅基礎啊。當課程越來越深，佢哋基礎打得唔好，就認唔到啲字啦，亦都唔識寫，佢哋就會跟得好吃力，甚至會落後咗啊！嗰陣呢，佢哋就會有一啲挫敗感啦。明明自己識好多英文㗎，明明自己識聽識講喎，但係點解一到寫同埋讀就唔識嘅？所以我想同爸爸媽媽咧分享兩個方向啊。第一，要教小朋友尊重同埋耐心嘅學習態度。每個人嘅步伐都唔一樣，自己講英文快過人哋，唔代表人哋唔努力。鼓勵佢哋做一個會幫其他同學、會耐心聆聽嘅小朋友，唔好見到其他小朋友唔識就唔耐煩。呢個態度對佢哋以後學做人處事好重要㗎。第二，如果小朋友嘅口語好叻，但係唔識讀唔識寫，我哋一定要開始親子共讀啦。佢哋既然都明咗咁多嘅英文，佢哋好快上手㗎。要指住啲字讀俾佢聽，等佢知道啲文字同聲音係有連結嘅。親子共讀咧，唔單止係補足學校，仲可以令到小朋友培養專注同埋專心，亦都係好好嘅親子時間。總結嚟講咧，英文好唔好，唔係淨係得把口，係要聽講讀寫都好平均咁樣發展，同埋要有良好嘅學習心態。多謝各位爸爸媽媽嘅時間，我哋一齊努力，幫小朋友打好英文全面嘅基礎，同時成為一個謙虛有愛心嘅人。下次再見，拜拜。